點蝦，斑點蝦。哦，咁同埋咧，琴日咧，我哋咧就買咗啲斑點蝦。所謂之前咪同你講嘅，咪話有呢度啲名物啦嚇，叫斑點蝦。翻咗屋企去試下食啦咁樣。咁我哋今次咧就唔係烚佢啦，今次我哋係蒸佢嘅。咁蒸好之後咧，咁其實就啲鮮味都幾好嘅嚇。咁都係啦嚇，一年一度嚇。咁甚至乎有啲人響嗰個列治文嗰個碼頭嗰度咧，就直接當係刺身咁食嘅。咁我哋冇啦，我哋就咁蒸熟佢啦。咁一年一度，咁試一試。咁好過上次嗰個，好似上年定係前年啊，嗰個質量好過之前嗰啲。之前嗰個咧就好似已經係霉霉地咁啊。琴日嗰啲咧就比較上新鮮啲咧嚇，有啲彈性咧，仲有咁係幾鮮嘅嚇。咁都可以值得一試嘅。